睇到視頻嘅呢一個地方係咪好似香港維多利亞港呢？呢度就係十字門啦。相信咧好多香港嘅朋友咧都有聽過十字門呢個片區嚇。咁啊，十字門咧究竟喺邊度呢？嗱，我哋從港珠澳大橋呢邊過嚟嘅話咧，就嚟到咧就係人工島口岸啦。咁人工島口岸一過嚟些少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拱北啦。拱北再過嚟咧就係灣仔啦。灣仔呢度要開車再過嚟咧，先至係我哋嘅十字門。咁你可以喺地圖呢度睇到啦，十字門咧係擁有咧係左邊就係我哋呢個澳門來港，右邊咧就係橫琴。咁啊，佢係一條濠江加呢個馬騮洲水道，跟住再係前面呢度咧就係呢個海景啊。咁啊，地理位置咧係相當之優越嘅。當然啦，佢如果係按照呢個位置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嘅呢個人工島口岸咧，開車咧就肯定就要15分鐘嘅時間咧，先至去得到㗎啦嚇。咁十字門咧呢一個片區咧係好特別，背山面海嚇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十字門喺度賣緊嘅一手樓咧有邊啲咧？第一個海景海匯，話俾大家睇下嚇。海景海匯咧就係呢一個位置啦嚇，佢喺度賣緊嘅面積段咧就係55平方、75平方，仲有咧108平方嘅一房一廳、兩房一廳啊，仲有呢個3房嘅啊。咁啊，價位方面嘅話咧就係2萬1起嘅啊。佢個缺點係咩咧？就係梯戶比好多。你諗下啦，4梯8戶到4梯13戶啊，梯戶比係比較多嘅。同埋咧，佢個實用面積咧，頂籠都係7成半嘅啫，啊咁但係咧，佢有啲咩優勢咧？你諗下呢個位置直接就可以睇到嘅景觀係咪好好啊？啊！而且咧，我哋十字門咧呢啲小單位啊，即係譬如係呢個一房一廳，佢嘅租金咧係可以咧收到成3500到4000蚊細單位嚇，咁大單位嘅話咧就唔止呢個數噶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十字門咧，佢又有個優點係咩咧？就係喺呢一個片區巴掌咁大嘅，擁有咧就係2個輕軌站啊，亦都擁有咧就係1000億旗艦配套，包括有啲咩咧？就係我哋嘅會展中心啦、喜來登啦，同埋呢個華發中心大廈啦啊，呢啲嘅配套，仲有大家都好熟悉嘅。華發商都嚇，華發商都咧，佢係有1、2期到3、4期嘅。目前咧，我哋嘅華發商都咧1期咧就喺呢個位置，2期咧就喺呢度嚇，就喺呢個位置圈住嘅呢個位置嚇，咁都係開咗噶啦啊！咁啊，仲有冇一手樓咧？有嘅，就係我哋呢個中海環宇天下呢個位置，中海環宇天下。咁中海環宇天下咧，就係我哋十字門咧最值得睇嘅一個樓盤嚇，因為咧佢係我哋十字門咧最頂尖嘅一個樓盤啊！無論佢係交標又好啦，地理位置又好啦，啊，因為佢嘅價格咧都係最頂尖嘅啦。轉下呢個航拍俾大家睇睇啊！我哋咧啱啱咧就講到咧就係我哋呢個中海環宇天下。中海環宇天下呢邊嘅話咧，佢有分 A 區啦、B 區啦、C 區啦、D 區啦，同埋咧 E 區嘅。目前喺度賣緊嘅咧就係我哋嘅 A 區。我哋嘅呢個地圖嘅話咧係未有更新嘅。咁因為限高嘅原因啦，所以咧就暫時未更新得到。其實咧我哋嘅 A 區咧已經起好咗噶啦，起好咗係有4棟。咁 A 區咧佢有啲咩缺點咧？80米距離去到我哋呢個咧就係馬路邊啊。咁啊，前面呢個位置咧 ，A 區咧喺前面呢個位置咧，會有一個20米左右嘅酒店啦。咁所以嘅話咧，佢靠路邊，咁當然如果你係靠路邊嘅呢啲單位啊，佢一定係會有少少嘈噶啦。啊，咁我哋呢邊嘅房咧，而家賣緊嘅面積段係咩咧？就係65平方。99平方、125平方、2梯6戶啊，4棟都係啲咁嘅單位㗎啦。喺我哋 A 區咧，左邊呢邊咧係可以睇到咧，就係我哋嘅會展中心啦，即係高層可以睇到會展中心同埋濠江嘅景觀啦。咁如果係右邊呢邊嘅單位咧，係望到咧就係我哋嘅馬騮洲水道嘅啊。
同埋咧橫琴嘅呢個橋景嘅可以俾大家睇睇轉翻些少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呢個位置就直接就睇到我哋嘅馬騮洲水道同埋橫琴橋景，即係佢嘅缺點又係優點，優點又係缺點因為佢嘅優點咧係咩咧？你可以睇到呢個位置睇唔睇到呢個位置喺 A 區家門口就有一個十字門輕軌站。咁你落樓咧，即刻咧就可以坐輕軌咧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，然之後你咧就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噶啦，都好方便。或者咧你喺呢度咧坐輕軌咧去到全國各地咧都係好方便嘅。呢個咧就係佢個交通方便啦。咁另外嘅話咧就係佢因為佢樓下咧係擁有呢個商業街啊，佢要打造一個咧類似大家都認識嘅富華里商業街。咁樣嘅話咧，你落樓咧吃喝玩樂咧就一應俱全㗎啦，唔使擔心咧，即係哇我唔想喺屋企煮飯喎，但係我又唔想行咁遠喎，但係佢一落樓就可以即係滿足晒你呢啲需求啦，咁係咪好方便啊？所以嘅話咧，呢個係佢嘅優點又係缺點咁佢嘅實用率咧，中海就唔使驚嘅，實用率冚唪唥都係90%嘅啦，即係而家對比翻咧。片區內嘅所謂嘅100%實用率嘅4化住宅佢可以冚低佢哋㗎啦，冇問題嘅。各位朋友，如果你對於我哋珠海嘅樓咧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咁主播呢邊咧準備咗咧珠海嘅各個片區嘅樓盤嘅優缺點俾到大家，亦都有咧珠海買房攻略，仲有一手樓嘅報價單啦，二手樓嘅報價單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點擊屏幕產品問我攞資料啦。